咁啱啱就喺呢度食完嘢，咁喺呢度嘅縣城嚟講都好寧靜，唔係好多行人啊剩啊咁樣。咁啊呢邊咧就應該係喺靈渠嗰個風景區嘅，你睇下附近嗰啲山勢。呢度有假山，呢個係靈渠博物館。呢度有靈渠嗰個入口啊，呢度咧就有行經線，咁佢有啲地圖啊、成啊咁嗰啲。咁入咗嚟咧，就先見到呢啲咁嘅嘢。咁因為咧，我個年紀可以免費，咁啊可以暢遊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係有啲遊輪，有啲應該船咧，咁啊可以遊呢個靈渠。咁半個鐘頭左右，收60蚊。咁啊，同埋講解咧，另外，咁呢度咧就已經係靈渠，應該個靈渠嘅。已經係落過喺嗰邊，咁所以呢度咧有個叫做4池嘅碼頭。咁再行過啲咧，就呢度有個公園，有啲人喺度休息啊、食啊咁。咁呢度有工作人員喺度清理嗰個河道，可能係淨係黃魚我唔知。應該係可能係清理啲水草。有可能將啲漂浮嗰啲水草清走。咁啊呢度咧應該係第一道閘，因為高低水位唔同咧，將佢哋分隔，同埋將啲船升高佢嘅成啊，咁去航行。咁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嚟嗰度分咗水過去低嗰邊，咁啊另外咧呢度咧就有條壩，咁如果大水嘅時候咧，佢啊行翻呢條壩咧出翻去嗰條主渠嗰度。咁前面呢度咧就係嗰個華聚，就係呢度就係個華聚。咁你睇到啲山勢圍繞都幾靚啊！呢度都幾。呢度就係坐船嘅碼頭，咁啊600蚊有一轉。咁啊呢度咧又有回覆，可以去看圖即時。咁根據呢幅圖顯示咧，頭先我哋睇呢度嘅前面呢度呢個壩咧就係3分水，嗰個直嘅呢條壩咧就係7分水嗰個37分嗰個大小天平，嗰個咧就係大天平呢個。而家有水流過去呢度呢條咧就細嘅天平、小天平。咁啊呢個咧就係華聚，呢個就將條流咧分開兩截。咁呢度啲艇咧就係俾遊客坐嘅，60蚊。咁呢兩邊都幾靚，呢兩邊。呢度咧啱呢個一畫馬落咗喺度，呢個主人。
呢度咧就係最近華咀嘅地方，前面就係呢個係雙江嘅。咁呢度咧另外都有個碑咧寫住靈渠，咁旁邊呢度咧又有間寺。呢度咧就係華咀，咁將條水咧分為二。咁呢度咧就係分水亭，咁呢度咧就係上首華咀口對上嗰度嗰條上江嗰個道嗰度，應該下邊嗰度咧就係條水咧接過去嗰邊上江嘅。咁行翻轉頭咧就望到個亭，咁啊頭先應該 miss 咗有個口上去，咁而家去揾一揾，因為嗰度應該可以睇到成個大拱。咁呢度咧就響上游嗰度咧，佢有條渠咧就溝通兩邊嘅上江，一邊流翻過嚟呢一邊。咁另外咧就係響出邊嗰度過。咁呢個可能係愛麗絲筒呢個位。咁呢度就係嗰個泥嘴嘅又係。咁呢度咧就係37分水嗰個，呢邊近身嗰邊咧就3分，遠嗰邊咧就7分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啲票價啦，尋秦記 A 票咧就80，有導遊講解就1嚿。咁啊，尋秦記 B 票咧就60，就100，有導遊嘅。咁啊，尋秦記 AB 票咧就140，就150蚊嘅團費。咁啊 A 票，咁啊碼頭水街。剛車翻，咁呢個 B 票咧就係坐去碼頭泥嘴上面，泥嘴小天平尋秦記 B 票坐船尋秦記 B 票乘船碼頭去呢個龍王廟碼頭小天平，都幾昂貴下。呢度咧就係佢嗰個廣場，分咗水之後，佢呢度有個島嘅。咁啊，頭先你見到好都冇乜人去坐嗰啲咁嘅觀光艇，我睇都係嗰個價錢嘅問題。你每個人覺得玩過一陣間咁樣唔係好着數，所以個個都唔會話花錢落去。咁你睇到咧，佢水底咧都有鋪石嘅，睇下呢邊分水，全部都係鋪石，即係比較個基業啊各方面就穩固啲呢兩邊。呢度咧就會聚翻兩次。咁咧呢度你分咗水之後咧，兩水又再會啦。你睇到咧呢個聚咗之後咧，再去前面亦都有個島咧，有分兩條樓咁樣。咁呢度咧有幅圖咧，就去指示嗰個點樣去做。你睇到咧就呢邊興安嘅個泥嘴分咗水咧，就跟住條河過去呢邊個漓江嗰度，由雙江搭去漓江，就係咁過。喺度洗，你見到有個人喺度洗魚缸咧，你睇得到咧啲水咧大概係到腰嘅位置嘅，大概3尺至3尺零水嘅。